300豐佔地嘅大單價，有一朵車嘅。今日帶大家睇睇，側邊玩嘅好靚仔，呢邊咧就一個溝村，老人家玩嘅地方都喺呢度噶啦。走，今日嘅比較多人，好似過年咁啊，過嚟睇睇。嗱，阿肥仔啊，肥仔啊，呢邊咧就係入小車嘅位置。佢入到呢度咧有個大花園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後花園嚟嘅。據講呢棵樹成100年歷史噶啦。走入呢屋裏邊睇睇，入到呢間屋前面咧有個青天街，呢間屋咧就好老歷史噶啦。如果你想保留原有嘅風格，亦都 OK， 拆過重建亦都冇問題。佔地300豐，而且我哋屋住嗰度啊，當時一個古井都留埋喺度噶啦。你想用咧泥花都 OK 嘅。走，帶你睇睇呢個風格咧，簡單執執你可以住噶啦。歷史喎，92屆高中畢業生獲贈嘅，呢個業主應該有啲家底嘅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下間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嗰邊一間房，入到嚟主廳之後，左右都有一間房，各有單價。呢間屋大概300粒都可以攞低噶啦，但係咧浸雨所得，稅費咧可能稍微高少少。有興趣過嚟睇睇。